我知道我人生有好多唔同範疇咯，係、哦，愛情嘅 one of them，我可以好真實咁感受佢嘅傷痛，但係 that doesn't mean 嗰樣嘢需要我影響我人生中第二啲嘅面向。嗯。大家好，歡迎又翻嚟紀子心理學院啦！今次繼續有樹洞心理學嘅創辦人阿 Peter 同埋阿小同我一齊傾偈啦。咁啊，2025年咧都步入尾聲啦。唔知今年大家覺得好唔好啦？但係我對26年咧就充滿幻想啊！大家對幻想呢樣嘢，大家有冇啲咩期望啊？有冇啲開心嘢想26年係 achieve 到？例如咧？希望嚟緊會出更多嘅歌俾大家。嗱，即係講起幻想呢樣嘢咧，我覺得咧，我不嬲對於唔同行業嘅人都係好有幻想嘅，即係特別我本身係好奇寶寶啊。係。咁我諗即係大家咧都好想知道咧，就係咦，其實例如做 artist 或者即係做音樂人嘅世界咁樣係點樣咧？我覺得最大嘅誤解啊，通常我好多朋友咧都會話覺得我每一日嘅生活都好多姿多彩啦。咁有時係真係接觸好多唔同嘅嘢嘅，尤其係我可能多方面嘅發展啦，即係可能會有劇啊、音樂啊或者主持，係真係對好多唔同人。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每一日都好充實咧？即係有時都會有啲要休息，可能幾日啊，即係冇咁忙嘅時候，同埋大家都會覺得。你揾好多喎，係咪咧？咁呢行唔 stable，其實正常，大家諗都會知道係唔 stable。係啊，音樂製作就好多人會覺得做音樂好似好勁咁咯，但係其實就唔係嘅。當然都要我嗰個位本身都係主要都係做一個聯繫唔同嘅音樂人同埋唔同歌手合作，咁所以更加多啲唔同嘅關係要聽下咯。好 juicy 咁喎！但係咁，你有冇對心理學家有啲咩誤解啊？或者幻想係啊！我覺得心理學係或者可能心理，我會去一張長凳，嗰個 patient 一定係瞓喺度嘅，跟住然後就然後嗰個專家或者醫生就會喺隔離問佢咁樣，即係類似呢種咯，同埋好似冇情緒咁，我覺得你哋呢個可以講下嘅，即係嗱，你啱啱講過咧係一個弗洛伊德嗰時嘅做法嚟嘅，嗰個叫 inclination chair，即係就係咁樣咧喺後邊。瞓喺度啦，跟住佢之後嗰個 therapist 咧，其實喺後邊咁樣就望唔到 client 咁樣同佢講嘢。咁嗱，可以講一講點解要咁做，同埋點解而家多數人已經唔係好 buy 呢套啊？就係心理治療呢樣嘢 around 喺100-200年前啦。其實佢係好主張一個 therapist 係一個 objective 嘅角色。就係好似一個 blank slate 咁樣嘅狀態，去接受任何嘅投射，去好客觀咁樣分析。咁但係其實而家現代嘅 psychologist 啦，即係包括我自己在內啦，其實會行一個叫 relational 啲 approach，係啦，就係我即係你想象我都係人，我都係七情六慾，即係我另一個幻想就係我哋冇情緒嘅，that's not true。而係反而我會將我同你相處嘅時候，我感覺到嘅嘢視之為推進嗰個進程嘅物料之人。咁如果你譬如你嘅 case 咁樣，你接觸咁多都有機會傾向比較 negative 嘅情緒啦。咁你點樣梳理啊？即係你指喺個 case 入邊係我自己，或者你自己你點樣控制情緒？因為即係如果有啲人可能其實即係情緒好激動啊，或者其實你吸收好多，我相信都係啲比較 negative 嘅 information 啊。咁會唔會令到你個人都好唔開心咧？定你點樣去handle 嗰啲情緒？我覺得其實我唔會嘅，而可能我覺得自己做呢樣嘢係 OK 嘅。即係首先就係例如我哋嘅狀態就係當做 case 咁，多數1個鐘50分鐘至1個鐘度啦。其實係一個好集中嘅經歷嚟嘅。即係嗰樣嘢咧，同普通朋友傾下偈係幾不一樣。就係例如普通朋友傾下偈有來有往，佢亦都冇一個明確嘅終結。而就係例如有時做 therapy，佢一個明確嘅終結嘅好處係乜嘢咧？就係佢將成件事 contain 喺嗰個時間入邊啊。咁呢個亦都係即係 Kylie 就係講到我哋行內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啦。就係我哋係會禁止有 dual relationships 嘅，即係例如我哋係唔應該同我哋 client 嘅拍拖。個原因就係我哋唔可以將嗰個
session 發生嘅 overflow 去第二啲地方啊。咁你想象下呢啲種種，即係我諗喺前都同 Kylie 傾過啊，就係喂咁真心相愛點解唔得咧？我諗其實呢啲有少少解釋到點解需要有呢啲咁嘅規範喺度。因為就會混亂咗啦，係咪？即係要不停咁樣延伸落去，咁如果真係假設真係發生咗咧，即係有呢啲有冇試過呢啲 case？其實我睇好多即係可能電影啊或者聽，即係你都有做係咯，即係你會有啲咧係真係你依賴咗個 therapist，因為我哋已經將最 personal、最 vulnerable 嘅嘢講晒俾嗰個人聽，然之後你會覺得你依賴嗰個人咯，或者佢值得信任咯，係一個或者我覺得要 start from 就係 therapy 係一個點樣嘅關係，佢係一個好以個 client 為主，甚至係100%以個 client 為主嘅關係。嗰個專注力係完全喺你嗰度啦。或者例如甚至好多時候喺個過程入邊，我講自己嘢，個原因唔係因為我想講自己嘢，而係我諗過，我覺得我講自己呢個部分可能會對你有幫助，我先講。咁你想象下就係例如呢個咁以你為主嘅關係，其實你想象係冇辦法延伸到一個真實嘅 intimacy 嗰度嘅。即係首先例如我哋真係拍拖嘅話，嗰個關係就唔會單純係以你為主咯。呢個就係點解佢即係 it simply doesn't work。true 係喎，因為 kind of 係一個單向嘅 client 嘅關係，即係我收錢，我同你傾偈，咁我係幫你解決問題。versus 你變咗一個 lover 嘅時候，即係你 suppose 應該我 take care 你，你都應該 take care 翻我，但係佢可能就冇咗嗰種我要 take care 你嘅諗法。或者係原初嘅關係入邊唔係咁咯。咁咧當然另外一個要關注嘅位就係嗰個 vulnerability 啦。即係例如我覺得作為一個專業規範，就係我哋好容易得到人哋嘅信任啦。我哋唔應該係 abuse 嗰種信任，去為自己嘅需要去着想。咁就譬如真實嘅你，譬如拍拖，如果同你拍拖嘅話，咪會成日都問你關於心理嘅嘢。係啦，呢個係一個幻想嚟嘅，係啦，即係好多人話咩？即係我想有一個 psychologist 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咁我情緒就會日日好好地被承載同接住啦，咁樣係啦。咁我諗即係視乎你將呢個幻想推到幾多啦。如果你推到就哇，我100%都會喺therapy room 咁樣。我試過俾女朋友鬧過嘅，就係佢話：喂，點解你唔即係認真啲着下你嗰啲即係專業招式？點解你咁講嘢？我係俾人咁樣鬧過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即係就係咁樣先係人啊嘛，就係咁樣先係人，就係人係可以呈現嗰個面向出嚟。我諗其實 artist 都係，真係 artist 其實喺幕前有一個樣，但係你覺得自己幕前幕後嘅分別大唔大咧？咁我覺得 personally 會多啲情緒起伏嘅，即係會多一啲可能唔開心啊，咁可能即係聽我啲好大壓力，喊住翻屋企攬住個男朋友，即係一定會有，即係我唔會喺個鏡頭面前喊嘅，即係可能反而呢一樣嘢有唔同咯，但係 overall 都係即係都係自己，因為我諗而家呢一行都係太赤裸咧，喺條街度隨街都見到我都係我嚟嘅，但係反而我想問咧，即係。因為我自己都睇好多心理學書啦，我自己都好中意上 course，即係我哋心理學有啲問題，即係譬如你同你傾偈，你都會問點解咁樣，點解咁樣，想解釋個 behaviour 啊嘛。咁有時譬如你另一半女朋友，你知女朋友即係 M come 咁就 moody 㗎啦，可能有時你會唔會可能佢發脾氣嗰下，你會？問佢好多點解去 lead to 你知道點解究竟而家我做乜要俾你鬧？即係會有呢啲程序。嗱，即係我兩個 point 咁樣講啦，就係首先我覺得唔係每一個位都會勁問點解嘅，就係因為好多時候，例如我當訪問啦，咁我哋要傾到啲有意思得意嘅先好睇㗎嘛。但係無論係拍拖或者甚至係例如真係做 therapy 啦，其實有啲時候嗰個人最需要嘅未必係個 insight。你不斷咁去問點解咯，即係例如我覺得有連帶一個關係嘅，就係例如好多人會問啊點樣安慰朋友啦。我舉個例子就係有啲人啊，可能佢學過少少啲點樣去做 counselling 或者做 therapy 嘅技巧，但係你想象下其實成件事怪嘅，即係例如我當有一日 Kylie 你好唔開心，我當你失咗戀啦，我當我係你個 friend， 你想象下如果我咁樣同你講嘢話Kylie 啊。其實咧，我都想了解下咧，失戀係究竟咩事咧？可以隨便講喎，你可以隨便同我講下喎。我可唔可以唔用呢個 tone 先？
同一個句子，但係用一個由即係 friendship 嘅方式，咁可能就會變成喂 Kylie 喂點啊，或者減翻啦呢排，即係我哋去飲杯嘢，你同我講啦。係啦，呢一種態度，但係可能就會 lead to 佢唔知道究竟點解，即係點樣拆咯。會唔會 apply 落你嘅 relationship？會嘅，你可以咁講嘅，即係例如後邊同前面，其實你想象我都係對你發生嘅事係一個好奇心啊嘛。咁我覺得呢個係心理學帶到俾我嘅能力嚟嘅，係啦。但係嗰個呈現就一定唔會係，即係例如我見 case，我多數嗰個場合就係今日你會想同我傾啲乜嘢啊？但係我有個 friend 失完咯，我係唔會同佢講Kylie 阿小今日想同我傾啲乜嘢，因為佢個感覺只會係呢個人究竟你做緊啲乜嘢？係啊，好好好笑咯！即刻會變咗，但係我都唔會。但係朋友，如果即係你會收到好多人點都係咁問你意見咧，即係好多一啲佢自己嘅問題諗。因為而家其實啲人都真係好多嘢諗噶嘛，咁我咪成日都會即係可能特別係女仔啦，女仔乜嘢都問噶嘛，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嘅禮物後會就會覺得哎呀，其實我係咪黐咗線啊？我係咪情緒壓力大啊？我係咪太多嘢諗啊？每日我會感覺係一個幾常俾人傾訴心事嘅對象嚟嘅，但係我又冇覺得啲人係瘋狂咁樣。唔好攰嘛？還好，因為我本身 enjoy 做呢樣嘢，即係我諗好多嘢都係你 enjoy 做。咁就你就覺得 OK 咁樣即係我想講嘅 point 就係，我覺得其實psychologist 啊，有時唔使將自己睇到太高㗎。係啊，即係其實我哋都係人嚟啦。如果當另一個幻想啦，就係有啲人以為我哋冇負面情緒嘅。跟住我記得有一次係上啲講愛情嘅節目，跟住之後嗰啲人話：喂 Peter，咁我想問咧，你學完心理學之後咧，你係咪就哇乜嘢愛情問題都搞得掂？你係咪冇情商㗎？跟住我話唔係，跟住佢話嚇。你唔係諗通晒嘅咩？即係咁講就真係啦。首先雖然我髮型有啲佛系，但我係未成佛嘅，同埋我都唔係佛教徒嚟嘅。我想講個 point 咧，就係好多人學心理學啦。其實係想讀心，係啦。但係你都會有一個形象，覺得就係只要我掌握咗一啲學問，我就可以梳理任何世間嘅難題。乜嘢都搞得掂，但係我記得我係中二開始睇書轉完心理學啦，咁到今年都應該15-16年嘅時間。我諗最後尾，if one thing I could say I learned 係我對人心係好 humble 嘅。我覺得每一個人個心靈都係一個奧秘嚟，而我哋有一個即係 skill set 啦，去 explore 嗰樣嘢係點樣。而我亦都會經歷自己嘅人生，即係我會有自己嘅痛苦啦。我會有自己 struggles 啦，但係我哋一個 psychologist 嘅使命就係去反思自己嘅經歷，將一啲 wisdom 去即係自己嘅 wisdom 去。我覺得 wisdom 係冇辦法傳開去，佢都係屬於自己嘅。我亦都唔會同人講就係我講分享心理學係分享 wisdom，我 wisdom 係冇得分享，我只可以分享知識啫。但係當人有知識之後，佢可能會擁有到自己嘅 wisdom。wisdom 係自己吸收嘅，係啦。咁但係我相信每一次同你傾偈嘅人，應該都帶咗少少嘢落袋，去自己再領悟啦。但係即係其實係咪所謂能醫不自醫？即係你其實知道 concept， 你都知道，但係你都係一個人，你都係會經歷傷痛㗎嘛。你睇下點樣為之自醫啦？即係如果你將能醫不自醫個標準放做。就係我冇嘢唔開心，冇煩惱嘅，係啦，咁你都可以話係嘅，咁但係我覺得係咪代表我哋嘅 practice 係冇用咧？我覺得唔係嘅，即係我可以 apply 落自己度嘅，係有啲。我舉個例子咧，就係例如我當好多人咧，佢多數失完戀之後咧。佢會覺得自己係個冇用嘅人嚟嘅，即係佢會覺得人生係全方位 collapse 嘅。但係我好少咁嘅，即係我都會因為愛情好唔開心，但係我好少會因為愛情上嘅挫折覺得我係一個全方位嘅垃圾嚟嘅。咁我覺得呢個係源自於即係會理智啲咯，係咪意思係心理學令到你會成個人比較清醒啲，係咪理智啲？理智咧，我會話我知道我人生有好多唔同範疇咯，係愛情嘅 one of them，我可以好真實咁感受佢嘅傷痛，但係 that doesn't mean 嗰樣嘢需要我影響我人生中第二啲嘅面向。同埋我覺得咧，心理學家咁講啦，如果同你鬧交，係咪點都好難贏嘅？心理學家唔明嘅邊有咧真啊？可以你有心理嘅你可能捉到我嘅某種心理，或者捉到我某一個諗法嘅時候，咁就可以完全打擊到我咯。反而唔係言論，會唔會係佢啲唔知微動作、微表情？你已經會唔會有呢啲嘢係你？
拍拖嘅時候經歷過見到好有趣。我諗下先，我覺得我哋普遍對人個情緒係幾敏感嘅，係咯。但係即係嗱，我諗我哋依行應該多數都係 use it with a good intention 嘅，即係我哋一直做緊嘢就係講緊我哋點樣透過自己能力同人有一個更加真摯嘅 connection，點樣係真係 constructive 咁傾好一樣嘢。我估甚少嘅行家會話喂。即係我攞呢啲嚟 manipulate 你，咁我諗如果係咁就真係心聲嘅，可以係套電影嚟㗎，電影，係啊，電影劇，係我平時睇開嗰啲犯罪嘅電影，係喎，我知 Kylie 係讀犯罪學，喂，即係有冇咩有趣嘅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因為你頭先都講話你，譬如你哋心理學。in a good way 咁一定係一個 good purpose 啦。但係我哋可能我唔係讀犯罪心理啦，但係犯罪學其實我哋有時之前有啲 course 都係跟啲 FBI 佢哋去學嘢啦，即係未去到係睇微表情嗰啲嘢，即係嗰啲係另一類嘢嚟。但係即係我哋可能係淨係睇佢哋嗰啲，譬如我論文寫連環殺人犯，咁我哋會睇好多啲 serial killer 嘅 pattern 啊，或者佢哋 target 嘅一啲 victim 啊，即係呢啲我覺得係同你嗰啲好唔同。嗱，我試下將同一個問題調翻轉問你先啦，即係嗱，我哋學心理就對心理好敏感啦。咁我諗你讀犯罪學應該對線索好敏感喎。咁例如假設，例如你男朋友即係有啲衣鬱，你咪好容易睄到佢，即係係咪有啲警棍咧？嗱，呢個我係咪特別敏感一個女蛋？我覺得我幾敏感，但係我又咁有啲咩線索可以？唔肯定啦，唔啱讀犯罪學先。即係你本身都敏感㗎啦。係啦，都係敏感。但係都可唔可以俾人知道咩線索？你有冇聽過每一個女人都係一個 FBI 嚟嘅？即係咁樣講。啱啊！咁有咩線索啫？個女？但係我覺得其實冇話一個好 specific 嘅線索。但係我覺得好呢個係所有人都共通點，就係啲人成日話你覺得佢前嗰日突然間剪咗個頭髮，係咪有啲咩警棍？即係好多人好中意問呢幾日佢突然間咁樣有咩警棍？其實嗰個重點唔係嗰件事，係佢突然間有唔同嘅轉變。呢個係我覺得係好大嘅線索咯。仲有咧，即係想要人生嚟啲新啲嘅嘢。即係嗱，我喺度諗緊就例如嗱，我當好似嗰啲江湖傳聞，有一啲係關事咁嘅，例如佢對你態度變咗，對你特別好，即係可能平時啊都唔請你食咁好嘅嘢嘅，跟住之後可能係內疚感，即係佢使然啦。但係即係 Kylie 啱啱我轉個髮型，原來都關事喎。因為咁可能有啲打扮自己，有啲人會話突然間識打扮啦，平時都烏烏歪歪唔理。但係我覺得個重點係嗰個轉變度，因為人咧係無啦啦唔會轉變嘅，我自己覺得係真係有啲嘢驅使你先會轉變咯。係啊，所以轉變呢樣嘢，我相信每一個女仔都 sense 到㗎，唔需要話讀啲咩啊。我講起呢依個我都有啲心虛，因為我依個咁嘅光頭髮型咧就7年前開始剪嘅，跟住我講完之後個個都問我係咪黐咗線，但係好似係冇出軌嘅，係啊，真係完全唔關事嘅。我可以問以前嘅髮型係？我以前嘅髮型咪正常男仔嘅髮型，即係好長。唔係，即係飛機頭以前好興。唔係有少少劉海，跟住兩邊鏟嘅，真係好 typical。可唔可以想知嗰個 motive 係咩？喂，真係我 feel 到嚟料啦，嚟料啦。motive 係咩？嗱，我認真講，其實好無聊喎。即係我純粹係覺得人生不如試下啲唔同嘅特別嘢。咁我就即係同埋我怕熱嘅，即係我夏天就喂咁如果光頭啊幾爽，我就去飛髮鋪跟住同我撐光擦我頭唔該。跟住剪完之後，髮型先同我施主男冇得阿彌陀佛，即係我再冇見過佢啦。因為我唔係真係咁講，我係我自己鏟嘅，我呢個髮型係。但係我想問，咁你到嗰一個 moment，你突然間呢個諗法，你都 keep 咗6-7年㗎咯，而家。我覺得幾好啊！純粹係覺得我自己 feel good。feel good，即係我學阿葉劉淑儀話齋，即係自己嘅髮型都可賣唔到，憑咩可賣香港？你好耐之前講過，我就即係連我髮型都保護唔到，我點樣保護我哋身邊人嘅心理啊嘛？因為你講啲頭髮咧，我聽好多朋友講過嘅，即係女人咧突然間剪短頭髮。係有啲嘢，一定係有相同，即係我哋叫咩斬斷煩惱絲。所以我係一個絕對唔短頭髮嘅人嚟㗎。但係我有好多朋友一失戀咧就會直接剪咗佢咯。
即係嗰啲直接剪斷咯，即係唔係鏟嘅，但係好短咯。即係如果下次見到個女性朋友突然變成呢個髮型，都係問一問佢係即係呢排點嘅時機啊？係啊，因為如果有一日你見到我剪短咗頭髮，我應該經歷緊啲好恐怖嘅嘢。係，咁你有冇試過咧？即係有冇試過人生經歷都好大轉變，就係想將煩惱絲一剪咧？我曾經有諗過，但係我太愛啲頭髮啦，係啊係。有冇啲咩人生你覺得好大嘅轉變？我哋就嚟2026，即係我覺得你有冇啲嘢係我回顧翻，其實你成長咗好多，或者可能之後你會點樣想去 make a change in your life 咧？好啊。我個人好得意嘅，就係好少咧覺得嗰個 moment 好大轉變嘅，即係例如啲人話有兩類人，一啲係叫頓悟啦，一啲係叫漸悟啦。我應該係屬於漸悟嗰類人嚟嘅，而我其中一個睇翻，我覺得自己有啲漸悟嘅 moment 就係我啱啱做生意嘅時候講嗰條 TEDx 嘅片嘅。係。咁因為我本身係靠 public speaking 係我其中一個工作啊。我睇翻轉頭，我覺得自己啲演講技巧好差。咁我嗰下就應該係知道，我應該有啲即係 professional growth 喺度。而如果你問我話，我覺得做咗呢行有一個幾大轉變，就係我重視情感多好多嘅。即係我本身細個時候比較理科仔嗰類人嚟嘅，但係即係做得呢行咁。我希望自己兩樣都有咯，既有個 intellectual rigor，但係亦都有同人 connect 嘅能力。咁我呢啲係我行業帶到俾我嘅嘢。你咧？你哋咧？我覺得我回顧就係我會想將自己更加好咯，即係越嚟越成熟或者越成長嘅時候，我對我自己嘅課題就係我想擺自己嘅位置再多啲咯。係啊。喂，咁我又想問啦，即係例如好多時候我哋講話有職業病啊，你哋覺得你哋嘅即係行業有冇塑造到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咧？我覺得入行之後最唔同嘅位係真係，呢個都好心理學㗎。我覺得就係我真係以前係毫無防備嘅一個人，到我開始會起場咯，即係。唔知係咪關唔關呢個行業事，定係人大咗就係會開始經歷得多，你會開始要保護自己嗰種感覺咧？我覺得有令到我防衛多咗。係有冇咩經歷係你真係覺得喂都要保護下自己啊？哇！好哇！開一集，唔係，但係都唔即係已經係可能幾年前嘅事啦。咁但係我覺得可能有時自己真係冇做過啲乜嘢，但係俾啲人安咗個名分嗰啲叫咩？莫須有。莫須有。咁咧其實就會令到我覺得呢個世界係咪即係好恐怖咧？好邪惡咧？咁我原來我乜都唔使做，我都可以俾人咁樣去安咗個名分。咁我會覺得原來真係唔係乜人都信得過啦。係以前細個好天真咁樣，全部都係朋友，咩人都傾偈咁樣。以人為善。係啦，即係原來唔得㗎，真係即係明明可能你諗住好易同人做朋友，但係其實可能佢係諗有啲唔知目的，或者係或者咁講，可能我哋個行業多競爭或者多利益咧，又即係譬如可能我做音樂產業嘅話，就會因為音樂產業咧係一隻歌一隻歌咁樣做，咁歌曲嗰個發行量多啦，同埋密啦，咁因為我哋就會好容易有比較心咯，即係譬如流行榜嘅位置啊，串流平台嘅多唔多人聽啊 music video 性啊，咁同埋可能有陣時，就算你話就算我點樣唔諗都好啦，咁。因為好透明㗎嘛，即係譬如可能你做一首歌，哇！真係街知巷聞嘅，咁哇好好啊！咁然後可能每年假設咁講，譬如可能之前嘅頒獎典禮都好，以前會好在意合作嘅歌手有冇提自己啊，因為啲人會同你講，哎呀佢多謝你啊嗰啲，咁會有呢啲咁嘅比較心咯。咁但係依家就慢慢地，其實係可能我啱啱所講嗰種，可能其實佢未必話好想去攻擊你，但係可能佢令到你消失，或者佢又可以得到你嗰個利益咁樣咯。講起呢樣嘢，我想問下，即係娛樂圈啲人咧，你哋覺得其實係咪一個都幾即係大壓力同埋影響 mental health 嘅工作？因為我點解問呢樣嘢咧？就係例如張國榮係即係結束咗自己嘅生命啦。跟住我之前睇過一道片就係《貓王》啦，講即係佢有好 glamorous 嘅一面嘅，但係其實佢以嗰個第一身嘅角度係好多苦況係不足為外人道。你哋覺得係咪咁樣咧？咁佢可能佢嘅 personal life 我唔肯定啦，但係我覺得
喺呢個行業絕對係會好大嘅個壓力啦，即係其實係我真心覺得有影響到我 mental health 嘅曾經，但係好似你話齋要自悟嘅呢個，或者頓啦都可以嘅，但係即係你突然間即係叮一聲，突然間你先會去覺得其實我唔需要去理會外界嘅聲音咯，因為 you're living your life， 你唔係 living for them， 所以其實係點解佢哋要影響到我自己 mental health 咁差咧？但係呢個係真係唔係容易嘅事嚟。我覺得依家嘅娛樂圈係健康咗㗎，即係特別坦白講，譬如 Tyson Yoshi 咁樣呢一個出現，其實我自己覺得係有令到成個行業健康咗，因為其實佢好做自己啦，即係佢又講粗口性嗰啲嘢，同埋我覺得佢好坦白坦誠嚟將所有嘢去做，因為可能以前點解會有類似深刻啱啱講哥哥或者例子就係因為我哋以前嗰個 image 或者所有嘢都係好一個building 咁樣去建立噶嘛，咁嗰樣嘢可能有啲 media 或者可能其他唔同嘅嘢係可以操控件事嘅，譬如可能有啲啱啱你所講嘅謠言啊，或者一啲嘅，咁但係依家可能會健康咗啲，就係可以做翻自己咯，所以叫做呢個咧，我哋睇到我哋其實兩個行業個共通點咯，即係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越嚟越重視嗰個 personhood 啊，就係藝人唔係神台啦，而係喂，即係佢都係有血有肉嘅人，好似之前游學修佢其中一單嘢就係。啲人反而佢喺度鬧晒啲 haters 啊嘛，跟住其實你見到好多即係就係 Kylie 你講嗰種唔抵嘅感覺，而 intern 啲人覺得係同佢 close 咗。係啊，我覺得我哋呢行都係嘅，即係例如至少我自己想做嘅一樣嘢啦。我同即係我一樣嘢嘗試想做一樣同大家講嘅就係喂，其實我哋都係人嚟嘅，我哋都會受傷，我哋都會唔開心，我哋都有我哋 aspiration， 做一個有血有肉嘅。我覺得係做咗一個有血有肉嘅人，我哋先同人 connect 到。想分享嘅係一個好中意嘅 psychologist 叫 Ivy Yalom，而我點解覺得佢犀利咧？就係佢寫過一本書叫 The Hour of Heart 嘅，就係講好多時候佢面對啲治療啊，佢會好坦白咁同我家人講，我唔知點樣做，同甚至講話我有啲好劇嘅感覺，但係反而係呢樣嘢令個關係好 real，轉化到佢嘅生命，佢唔再係將你當成一個神化係啦，唔能夠觸及嘅人，而我諗，即係我覺得我哋有啲 conversation， 其實個意義都係咁喎，就係我覺得我哋呢兩個行業傾向都係俾人多幻想嘅，無論係娛樂圈同埋 psychology。但係我覺得 at the end of the day， 即係其實我哋咪係普通人，冇錯，好似好多嘢都被美化咗咁樣，但係其實我哋都係普通人嚟嘅啫，但係我哋大家。peace 好冇 peace 咁啊，2025年希望大家都過得開心啦，2026咧一定會更加好啦，好啦，咁我哋下年再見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幾子心理學院，拜拜。